咁喺呢個晚上時分呢，我哋兩個人呢就嚟到呢個上環地鐵站，喺其中一個出口呢就開始進入去地鐵裏邊呢，就進行呢個資料搜集同埋可以叫做靈探嘅動作啦。咁係啦，我哋一落到嚟嘅時候呢，首先喺呢一個出口呢，就先發現呢一個比較迂迴有幾層高嘅樓梯，先至落到去大堂嘅。嚟到上環站，其實最令我哋值得懷疑，亦都最多傳聞嘅呢，就係上環站下邊低層一個冇人而又荒廢咗嘅小月台。咁喺夜一啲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將會深入去最底，入到去最底，頭先所講飛星所講嘅呢一個荒廢咗嘅月台啦。咁我哋而家逐層逐層逐一去探索，去到最底部為止。我哋而家開始入咗閘，落到去月台嘅位置啦。咁呢，由電梯落到嚟呢，其實仲有一大段路先至去到月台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呢，我哋影嘅相啦，呢個上環站呢，其實去月台，由呢個月台嘅位置之前嘅一段呢，其實有比較大嘅一段路同埋一個幾大嘅空間嘅。咁其實成個上環站呢，整體嚟講個燈光呢係比較陰暗嘅。比起其他一啲比較普通嘅地鐵站啦，就嚟得陰森一啲啦。咁我哋再繼續向前行，再揾一啲資料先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去月台嘅呢一段路中間呢，仲未去到壁地嘅。咁其實呢，喺前面落去乘搭列車嘅嗰個月台呢，咁中間懸空咗嘅一個範圍，佢就唔俾途人進入嘅。如果電梯亦都唔開放嘅，究竟係點解呢？定係關乎風水，定係有啲咩特別嘅意思呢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我哋繼續向住呢個月台進發嘅時候呢，行到將近電梯口落月台搭車嘅時候呢，我見到一個位置係俾欄杆封住嘅。咁如果各位聽眾呢，上開網上去我哋 U Online 嗰度呢，睇翻啲相呢，就會見到噶啦。咁會零零舍舍呢，見到有兩條電梯係俾欄杆封住咗嘅。咁而所有乘客呢，如果要搭車呢，就係欄杆隔離嗰條電梯落去。咁但係值得懷疑奇怪嘅呢，就係呢兩條電梯零零舍舍俾人封住，佢又唔係上客又唔係落客，究竟佢嘅用意係乜嘢呢？我哋繼續再深入咁去睇下呢個上環站。嗱，我哋而家幾經辛苦呢，就落到嚟上環嘅月台啦。咁其實呢，上環站呢，只係得一個月台嘅啫，就係往柴灣港島線嘅方向嘅。咁原來呢，我哋一直想揾嘅最深入嗰個封住咗傳說中嘅月台呢，原來我哋喺入閘嘅時候就咁順住次序，順住正常途徑咁落去呢，原來揾唔到嘅。咁好彩呢，頭先我哋喺呢個途中啦，落電梯嘅途中啦，就撞到我哋侏羅紀公園嘅散 Ken 啦。咁佢就好熟上環呢個地鐵站嘅。原來呢，我哋要去到嗰個最恐怖嘅月台呢，其實係要首先由上環站搭翻去中環，再由中環折返去上環，喺另一段路呢，先至可以經過嗰個月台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喺月台度等車，準備去中環再翻轉頭。咁喺落呢個月台嘅時候呢，其實已經有不少嘅電梯同埋樓梯呢，迂迴曲折咁，好似一道迷宮咁樣。其實講真，上環站如果唔熟嘅朋友呢，嚟到真係幾摸不着頭腦嘅，對於去揾到呢個月台嘅上車嘅地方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向中環進發，然之後再翻嚟上環站去揾傳說中神秘嘅月台。
幾經辛苦，我哋兩個呢終於都揾到呢個傳聞啊嘅上環小月台。嚟到呢個上環小月台呢，我哋望到兩邊呢，其實都已經喺月台嘅邊緣呢都落晒欄杆攔住晒㗎。咁而奇怪嘅係呢，喺呢個月台兩邊都好啊，佢下邊呢係完全冇鋪任何嘅路軌嘅，而喺月台兩邊嘅盡頭呢，都分別用磚牆封死咗嘅。我哋就咁企喺呢個月台上邊望都好呢，完全係望唔到磚牆後邊究竟有啲乜嘢嘅嘢喎。呢度之所以出名嘅地方呢，就係相傳呢，喺磚牆後邊呢會聽到有人嗌嘅，仲係傳來一啲嗌救命嘅聲音。咁用我同埋阿森麻呢兩個人嘅耳呢去聽呢，其實呢就冇聽到話特別嘅嗌救命嘅聲音，但係都傳來少少呼聲咁嘅聲。咁究竟呢啲聲係傳聞所講磚牆後邊發出嚟嘅聲音啊，定是其他環境造成嘅聲音呢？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個傳說中嘅月台度呢，不斷係咁搜索啦，亦都影低好多嘅相，咁大家可以上去 forum 度睇到呢個月台嘅環境實際上係點。咁其實佢係分開左右兩邊嘅路軌啦，但係月台兩邊，正如頭先阿飛星所講，係封住晒嘅，全部係欄杆嚟嘅，而四個洞口呢都係封晒磚牆咁樣嘅。如果傳說中真係喺磚牆嘅背後傳嚟古怪聲音嘅話呢，其實我哋都唔知點樣揾，因為佢有四邊咁多。但係俾到我哋呢種感覺呢，就非常之陰森，係好心寒嘅。而且望落去月台下邊嘅時候呢，佢係冇路軌嘅，只係有一啲比較疏落嘅水喉管啦咁樣。實際有咩用途呢？其實真係不得而知。究竟佢係一個仲未開發成為真正使用嘅月台路軌啊，定係有啲咩特別嘅用途呢？而佢喺月台兩邊嘅牆壁呢，亦都係凹凸不平嘅。佢嶙峋嘅石面呢，同埋一啲唔同嘅色澤質感呢，就令到人哋睇落去呢，真係不寒而栗嘅。嗱，我哋嚟到其中一個月台位嘅盡頭啦，咁喺磚牆嘅旁邊呢，發現有一條小樓梯嘅，咁應該係一啲俾工人進行維修啊，或者查探一啲水渠位嘅一條必經之路嚟嘅。但係呢條樓梯究竟仲有啲咩用途呢？而喺呢一幅磚牆，如果佢喺拆卸咗之後，呢條樓梯究竟會唔會仲有一啲特別嘅用途呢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